星期一至五豎起耳仔，10點到12點準備筆記，聽實校園巡禮。有我莫鳳儀，我陳琪，我卓欣，為各位家長惡補學校資訊。早晨啊，各位爸爸媽媽，歡迎收聽 DBC 數碼4台校園校園巡禮。我係陳琪，我係莫鳳儀啊！今日呢好開心，我哋請嚟香港教育工作者聯會黃楚標學校喎。哇！你知唔知道呢？梁校長啊，帶埋一眾嘅同事啦、學生啦、家長啦、校友嚟到我哋當中喎。首先，佢哋話要送上一份禮物俾大家喎。琪琪，你知唔知道係乜嘢啊？我梗係知啦，做晒功課就係佢哋好好聽嘅校歌啦。唔該晒。冇錯，咁不如大家一齊細心欣賞啊！我們同來到理想的校園，一同去學習新的知識，齊發揚中華文化，攜手邁向世紀新境界，奮發建設美好國家，創意貫徹實現理想，我們都充滿熱切情懷，走向永恆燦爛陽光，走向永恆美好新希望。哇，好好聽喎！哇，不如我哋再一次咧正式介紹我哋嘅嘉賓，就係梁兆棠校長同埋你好，同埋陳雅莉老師，歡迎你哋喎！歡迎歡迎歡迎！哇，梁校長啊，首歌就非常之好聽啦。咁據我所知呢，其實首歌嘅創作部分呢，你都有份㗎喎。係喎，你都幾勤力喎，都做晒功課。係啊，我哋做晒功夫係啊。其實呢，就當時我自己開始去諗一間學校嘅時候呢，其實有好多嘅元素。當然呢，我哋好希望藉住呢個校歌代表咗學校嘅一個精神。咁我自己呢，就嘗試先寫咗一啲好基本嘅概念嘅嘢，咁然之後就揾咗我哋當時嘅校董陳永華教授呢，咁佢就配樂。咁所以呢，就當時陳教授話：咦，你當中唔少嘅詞啊同埋內容呢，我都用得着喎。咁不如我哋就喺呢一個基礎底下呢，就完成咗我哋首校歌。咁我相信呢，都體現咗我哋學校嘅其中一啲嘅辦學精神嘅。其實呢，咁樣嘅做法，我知道好困難㗎，即係要有大師先做到嘅。因為先有詞而後作曲呢，對於呢個作曲人嚟講好大嘅挑戰。不過陳教授呢，就難唔到佢嘅。梗係啦，梗係啦。咁其實頭先講到呢，會唔會嗰首校歌裏面呢，有啲乜嘢嘅宗旨已經放咗喺裏面，或者係特色都放咗裏面呢？其實我哋主要呢，就提及到一個就係我哋係好要承傳中華文化。咁作為我哋香港教育工作者聯會嘅轄下嘅一間學校呢，我哋係會秉承住我哋呢個教育團體嘅一個好重要嘅宗旨，就係愛國愛港。咁而我哋整體上嘅精神由開始到而家，我哋都係堅持讓我哋嘅學生有好多嘅機會去接觸我哋嘅國家，認同我哋嘅中華文化，甚至呢係要去對我哋嘅國家事務係關心嘅。咁我相信呢，一陣間有機會，可能我哋啲小朋友都分享到佢哋點樣能夠參與到喺呢啲事務上面啦。咁同埋呢，我哋重要嘅呢，就係希望能夠提升學生喺嗰個語文嘅水平，加上呢，佢哋仲要係關心社區。咁呢個社區呢，就正正係即係我哋一個新嘅發展嘅社區，東涌呢個地區係因為有新機場，然之後呢先至係開展出嚟。咁所以我哋呢，要讓大家適應到喺一個好好嘅社區生活呢。咁我哋作為一個學校呢，我哋要有呢個咁嘅基本嘅情況嘅。咦，如果咁講，梁校長，會唔會你嘅學生多數都係來自東涌呢一個地區呢？係啊，我哋啲學生其實呢就有絕大部分呢都係喺個社區裏邊東涌咁，但係當然啦，我哋亦都會因為我哋呢個係21世紀嘅校舍嘅學校呢，咁嚟吸引咗可能喺周邊以前可能喺梅窩
大澳啊，或者可能比較偏遠少少嘅地區嗰啲嘅學生呢，佢哋都會願意呢嚟到我哋呢度呢，係學習承接一個新嘅學校嘅類型嘅一個咁樣嘅經驗啊，咁樣樣嘅。咁會唔會呢？喺東涌呢一個地區呢，你哋嘅學校係第一間比較係建設比較新穎啊，設施又完善嘅學校呢？喺東涌裏邊呢，其實係有3所呢，係大家都係同期一齊喺度開展嘅一個學校。咁所以基本上嗰個情況呢，我相信各間學校嘅設備啊等等呢，都係好具規模。咁我諗包括有好多嘅常識室啊、音樂室啊，甚至我哋為咗要推動我哋嘅小朋友嘅英語學習呢，我哋都特別將一啲嘅特別室呢，係改造一啲叫做英文學習嘅課堂，咁咧讓小朋友呢可以喺一個好好嘅環境底下呢係成長嘅咁樣樣。哇！咁聽落呢，住喺東涌嘅小朋友呢就好開心啦，因為你哋有咁多嘅選擇。頭先梁校長講咗有好多特色，一陣間翻嚟我哋再詳細傾下。呢一節翻嚟呢，就繼續同香港教育工作者聯會黃楚標學校嘅梁校長傾下偈嘅。Hello， 梁校長啊，我想問下頭先你講到呢，就係學校嘅特色呢，就係承傳中華文化啊嘛。咁其實呢方面點樣做嘅呢？嗱，首先呢，我哋差唔多每一年我就有一定嘅好重要嘅任務呢，就一定要同我啲學生講下啲國情教育嘅嘢。咁呢，就每一年都留咗個空間俾我去發揮呢個課題。咁係一個其中一個主打嘅項目啦。咁其實用乜嘢去空間去講俾佢哋聽？我哋用週會嘅時間啦。咁啊，低年級嘅學生啊，高年級嘅學生呢，咁分別呢去聆聽我喺呢一方面嘅睇法。咁啊，呢個我覺得都係一個其中一個讓學生多啲去了解國家嘅一個方式嚟嘅。咁其實每星期會用到大概幾多時間度呢？其實我哋喺10月份嘅國慶嘅時候呢，我就會預咗一個咁嘅時間。咁其他嘅時間呢，我哋就會有一個比較特色啲嘅呢，就係升旗禮。咁我哋呢係每一個月我哋會選擇可能係接近第一日、第二日咁樣樣呢，就會升旗。升旗完之後呢，我亦都會喺國旗下講下話，咁都係將一啲國家最新嘅啲嘅情況呢，同小朋友分享嘅。咁即係話一個月至少有一次。冇錯啦，冇錯，係啊。咁跟住呢，我哋又會有一啲嘅機會呢，帶小朋友去親身去遊歷我哋國家唔同嘅地方啦。遠嘅去到成都啊、大連啊、青島啊，跟住近啲嘅廣東省啊、廣州啊，或者其他嘅地區呢，我哋都有嘅。咁每一次呢，有幾多位學生可以參與？哇！如果佢哋活躍起上嚟呢，我哋都有成60-70人。咁但係小型嘅呢，就20-30人啊。我想聽下啲小朋友呢，佢哋參與呢啲了解國家嘅活動嘅時候呢，咁佢哋有咩感受㗎？其實呢，就我諗唔係話靠一次呢啲咁樣嘅活動內容呢，讓佢哋好全面咁了解到國家嘅嘢。其實我諗佢哋係親身踏足到去個國家裏邊呢，我哋已經好多嘢話俾佢哋聽。譬如可能好多嘅歷史啊、文化，甚至你點解會見到我哋嘅內地嘅生活環境同我哋香港好唔同？咁呢啲已經係俾到我哋嘅小朋友好多嘅教育嘅機會。譬如話佢可能有機會，甚至呢去到啲山區裏邊服務嘅時候，會感覺到香港嘅學生係幾幸福呢？係啊！一陣間呢，我哋都請嚟你哋嘅學生，我哋可以一陣間問下佢哋嘅感受，好唔好？冇錯啊！我聽到梁校長咁講呢，我就想問下陳老師啦。咁其實呢，喺呢一個承傳中華文化啦，咁其實你哋有啲跨科目嘅課程嘅喎，係點樣樣嘅呢？嗱，每一年呢，我哋都會利用一啲嘅中國傳統嘅一啲節日咧，去做一啲嘅活動嘅。譬如話咧，啱啱過咗去個中秋節啦，我哋咧就會喺呢一個禮堂嗰度咧，就會掛滿晒燈籠，跟住熄晒燈喎。小朋友咧就會入去咧，就會猜燈謎。哎呀，好開心啊！好有氣氛啊！係啊，咁咧，但係咧呢一個燈謎咧，就除咗有傳統嘅嗰啲字謎之外咧，其實咧我哋仲有一啲係學科上面嘅喎。誒，有啲英文㗎，有啲常識嘅，有啲數學嘅。好有創意嘅喎，其實咁樣好好喎，因為小朋友咧，除咗喺遊戲之中咧，佢哋仲可以學習啊嘛。咁我覺得可以加深佢哋對學習嘅興趣。哇！
哇！你哋都好有創意喎，燈謎裡面可以有英文科、常識科，哇！呢個都係好新穎啊。係啊，咁仲有咧，我哋都有中國人咧最重視嘅節日，梗係我哋嘅新年啦。咁所以我哋年年咧新年咧都會有啲跨學科嘅學習嘅。例如係點樣樣㗎？其實咧我哋除咗會同佢哋最主要咧我哋都會喺禮堂嗰度咧進行一啲活動嘅。咁有陣時我哋會搓湯圓啦，寫春聯啦，我哋校長都寫得新年歌梗係唔少得㗎。新年歌係啦，有話劇嘅表演啦，低年班咧就會有啲12生肖啊，或者係一啲嘅年獸嘅故事啊，佢哋都會做表演嘅。我哋特別嘅幾特別嘅咧，就我哋有啲非華語嘅學童。但係佢哋嗰日咧都會着翻我哋一啲中國傳統嘅服飾翻嚟打扮嘅喎，哇！令到我哋好感受到係共融嘅社會。咦？非華語嘅學童啊，有幾多度咧？你哋學校？我哋而家都有成30個有多㗎。哦，係啊。咁你係將呢啲同學係分配喺唔同嘅班啦，抑或佢哋集中喺一班㗎？其實佢哋分喺唔同嘅班，咁我哋有唔同嘅年級裏邊咧都有呢啲學生。咁但係佢哋可以學識咗一啲咁樣嘅互相尊重啊互相信任嘅啲嘅文化咧，我相信又係其他學校咧未必有嘅。係喎，咁就達到民族共融啦。係佢哋互相學習佢哋國家嘅文化，即係呢個咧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學習機會。冇錯冇錯。咁但係其實如果有啲非華語嘅學童喺學校入邊呢，咁對學校嘅教育方面呢，會唔會帶嚟一啲壓力呢？即係我教出嚟嘅話，或者可能佢未必明白我講緊邊一樣嘢喎，會唔會有啲咁嘅情況出現呢？陳老師會㗎。其實呢，其實呢啲非華語嘅小朋友咧，佢哋學習語文咧係好困難嘅。其實你可能會覺得佢哋英文係咪會比我哋香港嘅小朋友叻？其實唔係嘅喎，原來佢哋英文又唔叻，中文又唔叻。咁所以呢，除咗課堂上面我哋有正常嘅學習之外呢，我哋課後呢都有啲支援嘅計劃俾佢哋嘅，係咪校長？冇錯啊，等佢哋呢就中文嗰方面確保先，因為呢而家成個嘅學習我哋主要都係用廣東話嘛，咁所以佢一定要搞好嗰個中文嘅學習，咁然之後就引申到其他嘅學科。咁呢個方面呢，我哋過去其實都有好多老師都慢慢有經驗呢，咁就掌握咗嗰套方法之後呢，跟住佢哋就會有啲嘅少少嘅調適啦，譬如可能喺抄寫嘅功課上面，唔好令到佢哋咁辛苦啊。測驗嘅時候，我哋俾少少嘅空間佢哋，多啲咁多時間等佢哋去應付，咁都係一個即係照顧差異嘅一個其中嘅方法。如果咁講呢，梁校長，你會唔會喺佢哋入嚟讀1年班嘅時候呢，係打好佢嘅基礎嗰度做多少少功夫嘅呢？我哋有㗎，我哋呢已經喺暑假嘅時候呢，有老師呢專門呢就為佢哋做一啲嘅銜接課程，喺幼稚園嘅小1嘅小2嘅，我哋間中呢幾年呢暑假我哋都做晒啲功夫，確保佢哋呢第一有信心，有啲甚至而家剛才陳老師講話，佢哋係差到呢係連廣東話都唔識講嘅。我哋要慢慢要練習到佢同同學仔一齊玩嘅時候呢，就可以學識廣東話咁樣。係啊，透過遊戲學習係最好嚇。冇錯啦。同埋呢，好欣賞你哋擺佢喺正常嘅班房裡面啦，令到其他我哋本地嘅兒童都可以同佢接觸。其實佢學語言最容易就係喺環境裏面學習啊嘛。冇錯，係呢個係個比較好嘅方法。咁有冇發現到呢？佢哋1年班入到嚟，可能講得唔係好好，但係到6年班係咪進步咗好多㗎？哦，肯定啦，因為我哋見到佢哋呢，喺我哋校園裏邊，佢哋係唔會講自己嘅家鄉話，係講廣東話嘅。咁同同學仔呢係一齊喺唔同嘅譬如攤位遊戲啊、節目啊，或者甚至我哋唔同嘅活動嘅時候呢，佢哋係即係有啲攬頭攬頸，唔會分話究竟咩彼此嘅情況。咁呢個係我哋覺得其中成功嘅一啲地方啊。嗱，我又好有興趣知道呢，佢哋英文、中文都係由頭學㗎。咁可唔可以講下，其實兩種語言裡面，佢哋邊種嘅吸收能力比較快啲呢？我自己就覺得英文應該係好啲。係啊，我會覺得英文好啲啲，但係咧都要睇翻佢哋個別嘅能力嘅喎，小朋友。咁同埋我都想補充一樣嘢喎，咁非華語嘅小朋友咧，喺我哋呢度學習咧好愉快嘅。咁咧就好似啱啱莫校長所講啦，其實咧有啲小朋友佢甚至後尾咧可以參加話劇組，佢哋用粵語啊或者係用英文去做一個話劇嘅表演喎。係啊，我哋年嘅話劇組咧都有1至2個非華語嘅小朋友可以做表演嘅，咁都好
好嘅。啦，即係非常之好，我諗俾佢哋非常大嘅信心嗬，亦都咧影響到其他嗰啲講得唔係幾好咧，佢哋都覺得我哋都可以做得到㗎咁啊嗬。校長學校俾到我嘅感覺咧，就真係有教無類啊，令到大家可以民族共融。咁其實我知道你哋咧有一個活動就叫做味覺遊世界嘅，咁我聽到就係咪食嘢有關㗎？但係原來唔係喎，係同學習語言上有關嘅，係點嘅咧？其實呢個咧就係透過我哋一啲英文科嘅老師啦，咁佢哋可能會帶領佢哋認識唔同嘅地區嘅，可能譬如話我哋意大利有啲好出名嘅薄餅咁，成個英文可能有關嘅pizza或者其他嘅我哋嘅製作嘅餡料裏邊可能有啲咩嘅名詞等等，咁甚至教埋佢哋嗰個製作嘅過程。咁我哋咧就會有除咗意大利嘅，可能有啲可能我哋上海嘅咁上海我哋包雲吞咁，我哋可能有啲唔同嘅。好玩喎！咁但大家就覺得，咦，原來食都有好多嘅學問，咁跟住就帶嚟對英文嘅學習咧會好開心，完全唔會有一定嘅好大壓力㗎咁樣。梁校長啊，我有興趣問下，咁整完有冇得食㗎？佢哋有冇份煮㗎？佢哋梗係有份啦，因為甚至我哋咧亦都煮埋咧，就有啲另外嘅方式咧，就係做義賣嘅。咁你做完晒之後咧，跟住咧我哋就有一個活動，咁就每個同學仔去可能用一啲5蚊10蚊買咗啲券，咁跟住咧嗰日咧就會大家一齊去買自己嘅成果，咁跟住咧仲要做一啲嘅 poster，呢啲海報咧就係全部用英文去展示出嚟嘅，咁學生咧就係成個過程咧就係喺個語文嘅環境當中成長。哇！真係實在太開心啦，又有得做，又有得學語文，又有得食，咁相信呢小朋友嘅學習就成為樂趣啦。係啊，我哋期望都係咁樣樣嘅結果嘅。好啊，咁不如一陣間翻嚟，我哋又再同你哋繼續探討下你哋嘅特色啊！上一節咧就真係好感受到阿梁校長同埋一眾老師咧點樣為小朋友咧製造一個遊戲之中學習嘅環境啦。咁我知道咧其實健康生活都非常之重要噶嘛。梁校長呢一節咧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學校點樣去提倡健康生活呢？其實呢，我哋要推動健康生活呢，其實係一個價值觀嘅概念嚟嘅。咁你點樣去睇成件事呢？我哋就覺得由生活開始譬如話我哋係一個綠色嘅校園啦，咁我哋咧會叫小朋友譬如有啲舊嘅校服你唔要嘅，你可以送翻出嚟俾我哋嘅其他嘅家長咁樣樣啦，或者係我哋咧每一餐我哋叫小朋友咧食飯嘅時候，你要幾多你就唔好太多咁就唔好浪費啲廚餘咁樣樣。咁跟住呢，我哋仲要喺成個嘅食物裏邊，我哋要包含好多嘅健康嘅元素啦，包括多菜少肉咁樣樣。咁同埋呢，就係要經常呢係教導佢哋呢唔好食咁多一啲叫做即係快餐式嘅一啲嘅食物咁呢啲都係我哋呢喺個課程裏邊呢，我哋係包含喺裏邊嘅。咁梁校長而家呢通常每一間學校呢都係提供飯盒呢俾啲學生嘅。咁你哋學校係咪都係一樣嘅呢？我哋學校呢亦都好好彩啦！呢幾年呢，我哋就係申請到機電工程署嘅一啲嘅資助呢，我哋搞咗個中央廚房。哇！好好喎！食物全部去新鮮製作，咁呢就學生就係享受到一個可能我唔知比起佢屋企嗰餐飯因為通常有時屋企呢唔煮，又係落街買咁樣，嗰啲呢都係比較即係唔係我哋好想見到嘅一啲咁樣嘅食物食材咁樣。哇！中央廚房實在呢對每一個同學嚟講呢都係營養嘅提升。咁我好想你講多啲啊！即係你嘅中央廚房係咪專門呢請一啲人翻嚟煮飯俾小朋友食嘅呢？係啊，我哋咧就每日咧嗰啲阿姨咧，咁佢哋就大約9點鐘零到咧，咁佢咧就會開始落米洗米跟住就開始煮飯咁樣樣。咁咧就處理好，跟住又洗菜跟住所有嘅啲菜咧，全部都係新鮮嘅。咁咧佢哋就透過個供應商咁樣送到嚟，咁我哋咧就會煮好，大約12點鬆啲度咧，就開始啲小朋友食午餐。咁咧個個就排住隊，按照佢哋嘅選咗嘅餐咁然之後咧就係去俾佢哋去適當去選用咁樣樣咯。你所謂嘅供應商係供應係咪嗰啲菜肉嗰啲啊？冇錯，咁佢仲有一啲嘅，當然佢個供應商呢，我哋都係
挑選咗個，咁挑選咗出嚟之後呢，咁佢哋亦都會提供另外一啲嘅餸嘅補充啦。咁我哋就只係現場呢，就煮飯同埋菜咁樣嘅。哦，即係佢供應啲餸啊？冇錯冇錯。嚟到先煮，抑或係嚟到嗰啲餸呢，就係佢有啲係要翻熱嘅，咁但係唯有係菜同埋飯呢，就係現場煮咁樣樣。我覺得呢已經好新鮮。我好貪心，唔知有冇湯呢？哦，咁啊，我哋暫時咧就有水果就冇湯嘅。有水果其實都好好㗎啦。係啦，因為有水果都唔錯。而家小朋友咧，可能有陣時食嘢嘅時候咧，都會缺乏蔬菜或者水果啦。咁其實如果學校可以提供呢一方面嘅話咧，咁其實可以俾小朋友補充多啲膳食纖維啦。係啦，咁哇一餐咁營養嘅午膳，究竟又使唔使錢嘅咧？哦，咁當然啦，要錢啦。咁啊，除非當然咧，有啲小朋友因為家庭嘅困難，咁佢申請咗關愛基金，咁可能咧就我哋亦都幫佢咧係即係支付呢個午餐嘅費用。係啊，可唔可以知道幾多錢一餐啊？都係唔使20蚊啊！哇，咁啊非常之好合理喎。咁同埋又唔需要小朋友周圍走啦，咁可以俾佢哋善用時間啦。咁其實我頭先聽到阿梁校長就講到話要培養小朋友嘅品德啊，因為咧你喺飲食上面咧，其實你有需要幾多你就食幾多。咁其實喺呢方面嘅成效又大唔大呢？其實咧就小朋友初期咧都係要監管嘅，咁但係即係經歷咗我哋譬如去年開始有呢個咁樣嘅動作之後咧，咁慢慢啲小朋友咧都懂得呢啲咁樣嘅要求，咁其實就我亦都慢慢去提升佢哋對即係食飯方面嘅規矩啦，譬如話可能要稱呼其他同學仔一齊食飯啦，或者放低嗰啲嘅刀叉嘅時候咧，輕輕啲，唔好咁大力啊，或者甚至咧，即係你真係要睇清楚，你係唔好有廚餘，咁互相去甚至咧教佢哋咧，你有多隻雞翼你唔食，你可以分俾人噶嘛。呢啲都係一個好好嘅即係嘅價值觀嘅一個學習嚟嘅。梁校長講到分享呢一樣呢，就真係一個好好嘅價值觀啦。咁但係其實而家小朋友呢，因為好多時都會缺乏咗自理能力啊。咁喺你哋培養佢哋呢一個品德嘅同時呢，有冇話教佢哋你哋要自己照顧翻自己食完嘅你哋要自己清潔翻，要點樣處理翻？喺呢方面有冇啲咩培養俾到佢哋呢？我哋呢個都係基本要求嚟嘅。咁所有嘅小朋友自己係處理埋佢自己啲廚餘。譬如話你仲有幾粒飯你唔食啦，咁你真係倒咗落去個廚餘兜裏邊，咁然之後就自己放好個餐盤啊等等各樣嘢嘅，咁呢啲都係一個自理嘅培訓啦。咁其實呢係咪喺班房裏面食㗎？而係有老師陪埋佢咁㗎？我哋又好好彩，我有個中央廚房之後呢，我哋就有中央飯堂。咁呢就3個年級嘅同學仔呢，基本上呢可以呢係一齊去到飯堂食飯。3個年級係咪即係輪流 swap 㗎嘛？冇錯啦，咁我哋就可以令到佢哋呢，亦都係個交往嘅機會。咁同平時呢喺上課咁有時唔可以傾偈嘅，咁除咗小組學習之外，咁所以呢，大家都好開心喺呢個咁樣嘅學校裏邊生活咁樣樣。咁聽完呢一節呢，就阿梁校長就講咗佢哋啲小朋友點樣嘅美德啦，點樣培養佢哋減少廚餘啦。咁一聽到廚餘，我諗起環保啊。下一節翻嚟同阿梁校長同埋老師呢，繼續傾下環保呢一個主題啦。好啊！哇，好高興啊！我哋又翻嚟校園巡禮啦。我哋今日非常之高興請到香港教育工作者聯會黃楚標學校嘅梁兆棠校長，同埋呢就係陳雅莉老師。你好啊！大家好。剛才呢，我哋好開心聽到呢，你嘅學生好幸福喎，能夠呢有一啲好有營養嘅午膳。咁跟住落嚟呢，知道你哋嘅環保節目都非常豐富。不如講下俾我哋收音機旁邊嘅聽眾聽下。好啊，唔該晒黃校長喎。我哋學校呢嘅小朋友呢，其實佢哋都會每一年呢都會參加一個一人一花嘅活動嘅，係啦。同埋呢，我哋有一個好特別嘅團隊嘅喎，係俾佢哋係種嘢嘅。因為呢，我哋特別呢喺地下嘅操場啦、雨天嘅操場啦，仲有7樓嘅呢一個籃球場，我哋都開闢咗一啲嘅地方俾佢哋種嘢嘅。咁地下呢，我哋會係俾家長教師會嘅成員嚟參加嘅喎。咁雨天操場呢，就有啲有一個叫做我哋學校有一個團隊叫做6天咁樣嘅，咁佢哋就可以種。佢哋啱啱呢9月就開始種一啲嘢落去啦。嗰啲呢，有一啲我記得有啲好新奇嘅瓜果㗎。佢哋會種呢個小白菜。哇！咁種完係咪可以摘嚟食㗎啦？可以㗎，係啦。我記得7樓呢，有啲老師都有種一啲菜心啊。
係啊，有機喎，係啊，咁啊啱啱你知啦，而家啲老師其實有小朋友噶嘛，係佢又可以喺呢度種呢一度摘翻去，咁其實都好好喎。咁樣老師對於呢個地方嘅歸屬感又大咗好多。哇，咁小朋友真係好值得又認識好鼓吹喎，多嗬。係啊係啊，我哋都好中意呢個活動嘅，老師啊或者學生都好支持，或者家長都好支持。既環保又發揮愛心，真係太好啦。係啊，其實咧呢啲種植嘅活動咧，俾小朋友感受到咧，佢哋種出嚟嘅嘢有成果咧，係啊咁其係啊實對佢哋嘅鼓舞作用係更加大嘅。嗯咁我知道咧，其實頭先你提到啊，7樓嗰個有個平台咧，就可以俾你哋要嚟種植啊。但我知道咧，以前係籃球場嚟㗎，點解會有咁嘅計劃將佢改建成一個花圃嚟要嚟種植咧？本身咧，其實嗰個地方係俾老師專門放老師一個運動嘅地方，因為老師都好辛苦。咁但係咧，我哋都諗住國外啦，哇就俾學生啦。因為咧嗰個係籃球場嚟嘅，咁我老師其實講真好多時候喺學校咧都有好繁重嘅工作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將個地方咧就變成一個花圃咁樣。咁咧一到夏天，你會見到有好多有絲瓜、係青我哋試過好似種西瓜嘅。西瓜都種到，咁你好叻喎，因為收成啊。我記得上次應該西瓜就未見過，西瓜好難種嘅絲瓜就見到好多次，係啦，絲瓜、苦瓜好多瓜瓜果果喺度，所以老師都好開心哇，嘅。苦瓜咧，個人越成長啊，越中意食苦瓜嘅。咁校長，我哋嘅梁校長應該食得最多啦。我梗係食得苦啦，係咪啊？咦，咁樣嗰啲老師好中意打籃球啲點算啊？冇咗嗰個運動場，咁落地下咯，同學生一齊打咯，哇咁都幾好喎。逼住佢哋要同學生一齊打。佢哋都好中意嘅。其實可以俾老師同學生咧更加接近啊嘛。不過我反而有興趣少少咧，就係你話有一幅田呢，就係由家教會嘅家長啊去擁有嘅。咁但係其實家長就唔會日日喺度噶嘛。咁相信都係要需要學校嘅同學仔啦、小朋友啦去幫手打理喎，係咪呢？係啊係啊，其實家教會嗰塊田呢，就應該係俾親子嘅，即係啦，小朋友啊同埋嗰個家長，嗰個家庭為單位嗰度喺嗰度種嘅，係啊。幾好喎！即係親子關係返學時間都顧埋咧，就阿仔阿女去照顧塊田，係啦，然後週末假期咧家長就可以嚟啦，係咪咁啊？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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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真係開心啊！咁同埋咧，你哋有一個一人一花嘅種植比賽啦。係啊咁其實呢一個計劃可唔可以同我哋講解下呢？其實咧，呢一個計劃咧，就係每一年咧，小朋友咧都會攞到一個花盆啦，一啲泥土啦，同埋一啲嘅花嘅種子，咁佢就會翻屋企咧，好細心咁去種㗎喎。咁咧就會睇下佢會種啲乜嘢嘅植物出嚟啦，跟住咧就會最尾咧，我哋會影翻張相，跟住去參加個比賽嘅。咦？呢個令我諗起咧，係咪公益少年團嘅其中一個活動啊？係啊係啊，就係嗰個嗬，係啊係啊，全港咧都有呢個活動嘅，太好啦！咁係啊樣可以咧就培植每一個學生嘅愛心添喎。同埋耐性啦，好多樣嘢都喺入邊嘅咁樣咯。咁另外呢，你仲有一個叫匆匆5分鐘啊。咁呢個呢，我就有啲興趣啦，因為呢，好多時呢，我哋用水都唔懂得節約嘅。咁其實點樣去推廣呢一個活動俾小朋友同埋佢屋企人呢？其實最主要都係喺學校嘅宣傳方面，我哋做多咗少少，係咪啊？校長，不如你熟悉你講啊。其實呢，都仲有好多嘅背後好多嘅概念嘅。一個呢，就係即係我相信而家呢嘅能源呢，大家都知道好有限啊。無論即係水嘅資源又好，或者係我哋電嘅資源都好呢，都係唔係好足夠。所以我哋就透過好多種唔同嘅方式，包括自己我哋學校裏邊有好多嘅水龍頭啊，我哋換晒一啲即係節約嘅水龍頭啦。咁同埋叫佢哋，譬如喺家居生活裏邊呢，你大家都要留意，我哋梗係盡量用花灑沖涼啊，唔好用浴缸沖涼啊。即係幾分鐘嘅時間呢，就可能就已經係可以完成啦。咁啊唔使浪費我哋咁多嘅水嘅資源啊。係啦，梁校長啊，咁你點樣去提升啲同學喺5分鐘裡面沖好個涼呢？其實個問題好簡單嘅啫，即係你好多時候浪費咗係其實嗰個即係時間咧，你自己本身做得即係唔夠徹底。咁所以呢，其實最簡單嘅就係我係將所有嘅生活嗰啲嘅片段呢，我哋自己就話將佢濃縮去，就係唔好浪費個時間，咁已經係足夠。喺學校嘅課程裏邊啊，我哋係
不斷咁去提倡呢個信息，希望學生咧能夠做得到呢一樣嘢咁樣。咁今日呢個信息呢，我相信帶俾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提升自己喎。喺沖涼嘅時候多啲用花灑，同埋限制自己喺5分鐘裡面完成，原來已經呢係幫到呢個地球噶咯喎。係啊，咁其實節約能源呢就有好多方面噶嘛。咁我知道學校呢亦都有一個節約能源嘅管理員嗱，其實風紀啊、班長啊、行長嗰啲我都聽好多。節約能源管理員呢，我覺得好似幾新穎喎。係啊，都係好重要嘅呢個角色，因為我哋每一次落堂啦，咁我哋你知道喺小學裏邊呢，我哋經常可能要去音樂室上堂啊，去視藝室上呢個美勞嘅工作啊咁樣。咁你離開咗課室嘅時候，係咪要關晒啲燈啊、空調啊等等？咁呢啲我哋一定呢要有個專門嘅學生去管理。咁啊，另外呢，就係適當嘅時候，譬如話我哋食飯嘅時候，如果真係有啲仲喺班房裏面食飯呢，我哋都要打開晒啲窗，就熄晒冷氣。咁我哋都要嗰位嘅管理員呢去醒目，去知道晒呢啲咁嘅動作。咁呢啲係能夠有一個專責嘅同事呢，係會做得最好嘅咁樣。但係其實呢，你哋點樣選擇呢啲同學仔出嚟呢？定係輪流做嘅呢？我哋咧當然呢，就其實要佢哋要有啲嘅基本嘅知識，要認同呢一個咁樣嘅理念。咁我哋咧當然呢，係特別係挑選一啲咧比較即係負責任嘅同學呢，佢哋知道即係適當嘅時候。咁其實呢，又唔需要一定好叻㗎喎，即係有啲學生仔佢本身呢，佢係對呢一方面呢係特別有興趣嘅。我哋都會透過老師咁班主任呢去挑選咗佢出嚟呢，咁去參與呢個咁嘅工作嘅。咁每一班係咪都係限定一個人嘅？我哋有2個，咁大家互相提點啊。幾好喎，2個輪流啦，又可以嗬。冇錯。我哋最近呢，即係訪問咗一啲學校呢，喺食飯嘅時間呢，佢哋就話熄咗啲燈喎。你哋點睇呢一樣嘅措施呢？我哋自己覺得如果可以，其實係支持嘅，因為我哋譬如話喺飯堂、中央飯堂，我哋覺得譬如喺即係比較露天嘅空間嚟講，其實唔需要好光猛，咁我哋都可以咧做到呢個節約能源。咁我哋最近亦都會揾咗一啲嘅電力公司嘅同事呢，係嚟同我哋全校帶住呢一批嘅節約能源嘅大使啊，等佢哋咧走完一轉學校之後呢，究竟有邊啲位仲可以慳多啲電嘅呢？咁點樣慳啊？可以？佢哋啲措施暫時要賣下關子。係啊，但係咧，我知道小朋友咧，通過呢一系列學校嘅教導之後咧，其實佢對呢一方面咧嘅知識好有提升嘅喎。因為有陣時咧，我哋離開，即係有陣時我哋小息啦，小朋友咧就要排隊離開個課室咧。其實唔單止嗰2位能源管理大使啊，會記得喎。其他小朋友都會話嗌住，哎呀，記得熄燈啊，記得熄冷氣啊，記得乜乜乜啊。咁所以我覺得係對於所有小朋友一個概念嘅一個提升啦，同埋我哋食飯嘅時候呢，除咗熄燈呢，我哋會熄晒啲冷氣啦，開咗個窗啦，開咗前面門、後面門咧，有個空氣嘅流通咁樣咯，咁都係喺節約能源嗰方面咧做得好好。同埋我哋每一年都有參加WWF 即係世界戰基金會嘅一啲嘅熄燈嘅活動啊，熄冷氣嘅活動啊，我哋學校都做得好多嘅。據我知道呢，有一啲嘅供應商呢，係會去學校提供一啲呢嗰啲燈啊，係比較慳電嘅。你哋有冇遇過呢啲嘅情況？我哋都開始諗緊呢個問題。咁我哋呢，就即係因為都知道，如果能夠改變嗰個嘅光管啊，咁我哋相信呢都會有機會慳到一啲嘅能源嘅。咁啲同學呢，其實喺你間學校，喺一個咁有環保嘅氣氛之下去生活，你覺得佢哋有冇將你哋教到佢嘅嘢係帶翻去屋企呢？應該會慢慢呢就會開始有啲。我譬如話我即係今年呢，我哋特別呢去到家訪啊，我哋都見到有部分嘅家庭佢知道喺即係適當嘅時候呢，佢唔需要開燈。咁呢個我覺得呢個係。即係慢慢係感受到呢一樣嘢呢，係已經落實到一啲嘅家庭裏邊啊，咁樣佢哋都會盡量唔需要嘅時候又唔開冷氣，三兩個人喺度，咁佢哋就會打開啲窗咁。咁呢啲我相信係家長除咗佢要明白到即係要用能源就要錢，咁不如呢適當嘅時候都慳翻啲咁樣，都係好重要。我相信呢個呢，就係梁校長最開心見到㗎啦。學校教咗小朋友學習嘅知識。
原來佢哋會帶翻去屋企嘅。哇！今朝早呢，非常之開心啊，同阿梁校長同埋陳老師呢，我哋知道咗你哋更多你哋辦學嘅特色。咁今日呢，請嚟嘅同學仔呢，我哋一陣間一定要同佢繼續傾下偈咯。好啊，好，一陣間再見。多謝晒。星期一至五豎起耳仔，10點到12點準備筆記，聽實校園巡禮。有我莫鳳儀，我陳琪，我卓欣，為各位家長惡補學校資訊。呢一節翻嚟呢，就同幾位同學仔傾下偈啦。Hello， 大家好，大家好啊！同我哋介紹下你自己啊。我係6A 班嘅陳俊華。即係俊俊啦。大家好，我係5A 班嘅紀傑林。阿琳琳。大家好，我係6A 班陳麗珍。珍珍，歡迎你哋喎。歡迎晒咁多位小朋友。咁我知道學校呢，其實提供咗好多領袖嘅活動俾你哋參加嘅喎，有風紀啦，有班長啦、行長啦，甚至乎能源節約員啊。咁其實你哋有邊幾個職務喺身㗎？我喺學校擔任風紀嘅。風紀呢，其實要犧牲好多自己嘅時間㗎噃。你喺小息嘅時候係咪都唔食到嘢㗎啦？通常我哋都係喺朝頭早食飽嘢，跟住先係去當值嘅。咁你覺得呢種犧牲啊，你感覺有乜嘢嘅內心嘅感受想講下呢？其實我覺得做風紀其實都係值得嘅，因為可以幫助到其他人嘅。真係太好啦！但係對於你一啲好朋友嚟講呢，難唔難去管理呢？如果佢哋犯咗啲事，你會點樣做呢？其實都唔係幾難，因為就係講翻去你做錯事嘅原因啦，同埋道理，佢哋就會明白。明白咗會唔會嬲你㗎？唔會。哇，咁啊真係好啊！其實我想聽下小朋友啦，你有個職務喺身啦，做咗風紀啦，咁你對你學習上有冇啲咩得着呢？其實都有㗎，因為喺面試嗰陣，即係考試嗰陣啦，其實會增加咗你自己膽量，唔使咁驚咯。咁我知道在場呢，其實除咗你係風紀之外呢，珍珍啊，其實你都係風紀嚟㗎喎，係咪呢？係啊，我係風紀副隊長。咁珍珍啊，喺你嘅崗位裏面有冇遇過啲乜嘢困難啊？都有嘅，因為風紀副隊長要管理一個樓層，有啲同學呢就會好曳喺走廊上面跑嚟跑去啦，咁要管理佢哋比較困難。咁係咪要摘名咁㗎？由班風紀負責，佢哋摘完名，如果同學都係唔理佢哋勸告嘅話，就會話俾我知。話咗俾你知，咁你會做啲乜嘢呢？我可能會同老師報告，或者係話俾正隊長知。咁其實我想問下，其實喺你作為風紀副隊長啦，咁你學到啲乜嘢嘢呢？你會唔會覺得有陣時咧，除咗要管理啲同學仔之外啦，咁其實你同團隊入邊嘅溝通都係好重要嘅呢？係啊。咁啊，陳同學啦，不如講下你啊，你有啲咩職務啊？我嘅職務就係學長，就係幫助啲1年級生適應新學校嘅生活。咦？學長啊，我就真係唔係好明呢一個名詞啊！即係我嘅年代呢，就仲未有學長呢一樣嘢。其實可唔可以同我哋講解下你嘅職責範圍？除咗幫助啲1年班學生，仲有啲咩㗎？淨係幫助1年級嘅學生咯。咁不如問下你啊，點樣幫佢哋呢？如果小息呢，中嗰陣就嚟打嘅話，就提醒佢哋去洗手間，同埋教佢哋做功課、寫手冊。用咩時間啊？5識。5識好短嘅啫喎，係咪啊？都有20分鐘。哇，20分鐘，咁你係入去佢個課室度教佢係咪啊？係啊，喺佢座位隔離度教。其實1年班嘅學生呢，會遇到啲咩困難呢？即係你見過嘅。有時呢，會過咗5識時間唔記得去洗手間，跟住就會俾老師責罵。咁你哋點樣幫佢啊？就嚟打鐘之前提醒佢哋去一次洗手間。咦，咁即係話你哋食完飯就要好快落到去1年班嘅課室幫佢哋喎，係咪？唔係，如果打咗嗰個鐘嘅話，我哋就落去幫佢哋咯。我都要聽住打咗鐘先至係落去。有時都可以提早落去嘅。
咁你有冇試過提早啊？有，點解會提早嘅？因為冇嘢做。同埋你食飯食得好快係咪啊？有時啦。其實我相信呢，因為小朋友好有責任心啊，咁佢哋好想呢俾多啲支持啊，或者支援呢一啲新生嘅同學啦。咁其實我知道學校呢都有好多嘅活動提供俾你哋嘅。咁其實有冇啲咩難忘嘅嘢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呢？我最難忘嘅活動就係合唱團啦，因為咧喺參加合唱團之中，我學到好多知識之外，仲有參加啲比賽或者表演之類都獲到獎嘅。係啊，咁即係話你唱歌都好叻啦，可以咁講。哇，真係好有自信咁答我。你唱開啲咩歌嘅合唱團嗰度？英文歌啊、中文歌啊、普通話歌啊、聖詩啊，邊一樣呢？英文、中文、普通話歌之類。都有唱。喺你嘅心目中，邊一隻歌你覺得你最中意唱嘅呢？我最中意唱嘅歌係 Any Dream Will Do。哇！我都好中意聽呢隻歌噶。咁我有個要求啊，唔知道你可唔可以喺呢個時間度唱俾我聽，唱俾阿琪琪聽，唱俾收音機旁邊嘅朋友聽呢？可以。哇！太好啦，我哋俾啲掌聲啊！ I close my eyes, draw back the curtain to see for certain what I thought I knew. Far, far away, someone was weeping, but the world was sleeping. Any dream will do. I wore my coat with golden lining, bright colors shining, wonderful and new. And in the east, the dawn was breaking, and the world was waking. Any dream will do. A crash of drums, a flash of light, my golden coat full of the sight. The colors fading into darkness, I was left alone. May I return to the beginning. The night is steaming, and the dream is true. The world and I, we are still waiting, still hesitating. Any dream will do. Give me my color coat, my amazing color coat. Give me my colored coat, my amazing color coat. 哇！真係咧，琳琳佢中意唱歌，就原來可以唱得咁好嘅。我哋再一次咧，俾啲掌聲，多謝佢。哇，好厲害啊，琳琳唱得非常之好聽啊！ Any dream will do。你自己有冇夢想啊？有。係咩夢想呢？我嘅夢想係將來成為一個音樂家。哇！呢個音樂家係唱歌啊，抑或係彈奏樂器嘅呢？兩樣都想。係啊，咁要問下你啦，你而家有冇學咩樂器啊？我而家學緊係古箏。哇！古箏好似要戴一個指甲咁樣樣彈嘅，係咪啊？係啊。哇！我見到啲古箏，哇！真係好有氣勢噶。咁究竟你有冇每日去練呢一個古箏噶？就係星期六日冇得練，因為屋企係冇古箏嘅。係啊，咁點算啊？我哋每逢小息同埋午息都會去練。咁其實呢，我想問下學校喺呢一方面呢，有冇啲咩俾到支援你哋呢？譬如我哋需要啲咩，學校都會盡量俾我哋嘅，俾我哋使用。哇！真係開心啦！咁呢，我知道呢，阿俊俊呢笑得而家好靚喎。俊俊，你生命裏面又有乜嘢潛能係你發掘咗嘅呢？我覺得係普通話讀誦咯。係啊，咦？咁不如有個請求，
你可唔可以而家呢，又開始準備呢個普通話嘅讀誦？不過好有興趣知道係乜嘢名啊？鄉愁。鄉愁啊！哇，即係有種愁緒喺度嘅喎。你咁細個，睇下你點樣演繹呢個鄉愁先。我哋俾啲掌聲。鄉愁，作者余光中。小時候，鄉愁是一枚小小的郵票，我在這頭，母親在那頭。長大後，鄉愁是一張窄窄的船票，我在這頭，新娘在那頭。後來呀，鄉愁是一方矮矮的墳墓，我在外頭，母親在裏頭。而現在，鄉愁是一灣淺淺的海峽，我在這頭，大陸在那頭。哇！俊俊好厲害啊！啊！哇！俊俊嘅普通話非常之流利喎。咁跟住下一節翻嚟呢，我哋就會同家長傾下偈啦。星期一至五豎起耳仔，10點到12點準備筆記，聽實校園巡禮。有我莫鳳儀，我陳琪，我卓欣，為各位家長惡補學校資訊。哇！啱啱聽到呢兩位小朋友嘅表演，真係令到我感到呢，每一個人都有佢嘅潛能嘅。經過呢一個時段之後呢，我哋又請嚟另一位嘅朋友喎，就係周太，就係家長身份出席啦。你好啊，周太。你哋好。 Hello， 周太。Hello。歡迎你喎。你有幾多個小朋友喺呢間學校讀書啊？我有2個小朋友。佢哋畢業未啊？有一個畢咗業，讀中三。仲有一個呢？有一個就讀小三。咁點解最初呢，你會揀黃楚標學校啊？咁當時我個大女呢，就喺港島東區嗰邊轉校過嚟東涌嘅。哇！好轉變好大喎。係啊。嗰時就揀呢間學校都幾慎重緊嘅考慮，要幫女女揀一間比較好啲嘅學校。當時我哋去到嗰度呢，就好陌生嘅，即係熟人又唔多，咁啊揀邊一間學校好呢？咁我自己都真係花咗好多心機，就自己上早課嘅時候同埋呢，放學嘅時間呢，自己留意啲老師嘅舉動啊，即係同家長嘅溝通啊，好多方面。咁留意到啲乜嘢呢？留意到老師同家長之間嗰種溝通呢，真係好有耐性嘅。係啊。咁你喺邊度去留意呢？喺放學嘅門口好多家長都咁其實好多爸爸媽媽都會用呢個方法嘅。咁佢話可以先睇到最真實嘅一面啊嘛。咁但係其實我想問下啦，你女女就由東區嗰邊轉校過嚟呢邊啦。咁其實轉校生呢，其實好多時需要多啲嘅支援嘅。咁你覺得學校俾你嘅支援又足唔足夠呢？好足夠。咁有邊方面呢？可唔可以俾啲例子我哋呢？例如即係我個女女呢，轉變係好大咯。喺東區嗰邊轉到去呢間學校嘅時候，佢又係小一，個適應就係即係好難咯。咁啲老師呢就好細心，同埋當老師一見到小朋友啲情緒有少少問題嘅時候呢，所有嘅主任啊、老師啊、校長啊，即刻就會揾啲對策去幫助我哋嘅小朋友咯。咁但係其實小朋友喺學習之後呢，佢哋有冇啲轉變啊？有啊，老師就因應佢嘅性格、個性就去俾佢參加啲活動啊。覺得呢個小朋友其實如果係多啲同佢溝通啊，俾啲耐性嘅話呢，就俾佢參加類似
話劇啊，或者係俾啲節目俾佢啊，咁啊令到個小朋友就有所改變。即係咧，又要發掘佢嘅潛能。佢發掘咗潛能之後，就有自信咯。咁跟住咧就開心好多啦。我頭先呢記得咧有位同學就話佢做學長喎。周太，你記唔記得小朋友入到去1年班，係咪有個學長都照顧佢㗎？係啊，有啊。有學長照顧啲1年級嘅小朋友。咁即係老師同埋學長咧都可以令到佢好快過渡啦。係啊。咁其實我想問下啦，畢咗業嘅小朋友啦，咁而家佢升學升咗去邊度呢？升咗附近嘅一間中學。咁其實佢會唔會成日都同你提住話我都好掛住小學教我嘅老師啊、校長啊？有啊，佢即係喺呢間學校學到好多嘢。學到人生嘅好多大道理啦，學到點樣去服務社會啦，學到獨立，好獨立。哇，咁真係好開心啊！咁啊，周太，其實我哋好想問下你呢，你係咪屬於家教會㗎？係啊，我係家長教師會主席。哇，咁咪好多工作要做咯。今年係比較多啲嘅。點解啊？今年即係學校呢啲老師呢安排咗家長教師會入邊所有嘅成員呢，就會有親子種植啦，有興趣班啦，譬如話烹飪啊、書法啊、針織啊，即係俾啲家長與小朋友一齊去參與咯。即係親子一齊去參與。係啊。咦，頭先呢，我哋都知道呢，有塊田好似係交俾你哋喎。係啊。究竟難唔難處理啊？我哋都期待咁，因為好多家長都好踴躍參與咗，即係報咗名，係嚟緊會有呢個活動。咁你點樣去分配啊？諗住點樣分配？我哋喺9月28號就已經即係約咗一位比較係拿手啲嘅，即係佢係對呢個耕種係比較熟悉嘅，佢去教我哋啲唔識嘅家長去種咯。咁首先呢，會種乜嘢啊？首先種番茄咯。係啊，比較容易㗎。係啊，種番茄或者粟米啊。係啊，即係好有滿足感嘅，見到啲番茄、粟米出現嘅時候啊。咁其實我想了解下啦，咁其實喺管教小朋友方面啊，其實溝通係非常之重要㗎。咁我知道你哋有一個呢，就叫做 We Can Talk 嘅家長工作坊嘅，咁係點樣運作㗎？可唔可以同我哋講解一下呢？溝通方面呢，就係我係家長教師會主席啦。咁平時啲家長啲小朋友如果出現咗少少毛病啊，或者係有啲情緒問題啊，或者係學習方面出現問題呢，咁佢哋會隨時會打電話即係透過家長教師會嘅主席反映俾學校聽。哇！咁啊，成日都唔得閒咯喎。咁你做得呢個家長教師會主席都要少少責任心咯，即係要係啊。其實我好中意你啊！你係代佢哋發聲喎，咁係咪？係啊。好啊！咁今節呢就唔該晒周太。咁下一節翻嚟呢，咁我哋就會同校長啦，同埋老師傾下收生嘅情況啦。多謝晒，多謝晒。好啦，呢一節翻嚟呢，就同香港教育工作者聯會黃楚標學校嘅梁校長啦，同埋陳老師傾下你哋嘅收生情況係點樣㗎？我哋而家呢，就其實都叫做好彩啦。咁多年呢，我哋都呢個屋邨裏邊呢，都有唔少嘅人呢，都願意報讀我哋學校。咁就喺呢幾年亦都咁啱。東涌本身呢，佢未有一啲新嘅屋邨落成啊，咁所以我哋都好歡迎，所有願意報讀我哋學校嘅學生呢，我哋都會盡可能咧會收納佢哋讀我哋嘅學校嘅。其實梁校長啊，如果喺其他地區想入嚟你哋度讀書，有冇啲交通嘅配套可以安排嘅呢？我哋呢就而家都會諗緊一啲嘅跨境學生㗎，咁因為呢就都睇到呢好多北區嘅學校呢已經即係好滿啦，咁我哋都希望舒緩到一啲嘅靠近我哋譬如東涌地區嘅可能福田啊或者皇崗口岸嗰啲嘅家長呢，其實佢哋都最近都嚟過學校呢，都睇下我哋嘅學校環境，佢哋都覺得都唔錯喎，都可以呢考慮呢入嚟我哋學校讀書咁樣嘅。即係未來嘅發展呢，可能都接納埋呢一類嘅學生啦。
因為我哋其實仲有個更加長遠嘅發展，就係港珠澳大橋呢，嗯就喺我哋身邊呢係落成㗎啦。咁所以呢，其實我哋都會期待住呢，仲有好多呢啲可能內地嘅家長可能係有興趣香港嘅教育嘅模式呢。我諗我哋都係好希望係一齊呢去陪住佢哋成長咁樣樣嘅。如果喺你嘅預期裏面呢，幾時會實現到呢？我諗明年呢，一定已經有我哋第一批嘅即係跨境學童咧嚟到東涌度讀書㗎啦。哇！我哋呢個電台呢，內地都聽到嘅喎。係啊，咁好可能好多人聽咗之後呢，就知道有機會來呢。冇錯啦，我哋可以嚟申請啊，有足夠嘅準備咧去迎接佢哋嘅。咁其實我相信而家好多爸爸媽媽喺收音機旁邊呢，佢哋都聽緊啦。咁其實學校呢，有冇面試俾啲學生㗎？定係純粹我哋收咗表格之後就會公開咁甄選呢？按照政府嘅情況呢，如果我哋兄弟姊妹嘅分數啊，各樣嘢呢計算咗之後，如果有足夠嘅學額呢，我哋都會歡迎佢哋嘅。咁大部分嘅情況呢，過去我哋係有少部分嘅時間係需要可能政府去幫我哋抽籤去決定嘅啫。其他我哋都大部分呢都會歡迎佢哋嘅。其實梁校長而家呢，你哋收幾多班一年班啊？我哋收5級嘅5班嘅1年級嘅可以。每班有幾多人？今年呢，我哋係稍為少啲，咁我哋呢係收咗有3班嘅學生，咁啊每班20零個學生到。即係都小班教學。係啦，小班教學。其實小班教學呢，對學生嘅照顧又好啲喎。呢個係即係特別語言方面呢，我覺得係需要用一個小班嘅學習呢，係更加好一啲。其實我想問少少呢，關於老師嘅配套方面啊。咁你呢度話嚟緊呢都可能會有啲跨境嘅學童嚟啦。咁其實喺老師嘅培訓上面啊，又或者會唔會請多啲老師？因為可能到期時嘅數量就會增加咗班數咯。咁其實喺呢方面嘅配套，你哋學校點樣安排呢？一般如果我哋以正常嘅學校嘅班級編制呢，即政府有個規定我譬如30班，我有45個老師，咁呢個基本上規定咗嘅。咁然之後，我哋為咗要配套呢啲安排呢，我哋會用一啲嘅額外嘅資源，可能需要譬如請一啲嘅工友，可能去到個內地嘅境嗰度呢，去安排啲學生上車啊。咁然之後有啲人跟住個保姆車過嚟啊，跟住呢可能放學嘅時候亦都有咁樣嘅配套安排。咁我諗我哋都會要有一啲咁嘅準備，先至做得到呢個跨境嘅學童嘅學生安排嘅。咁頭先聽到梁校長講出年呢，可能都會收多少少呢啲跨境學童噶啦。咁今年係咪即係你哋已經開始要籌備嘅？係啊，我哋呢其實都好開心有咁嘅機會去同內地一啲嘅家長傾偈啦。咁所以我哋亦係翻到去內地開一啲嘅簡介會。咁我哋跟住呢，亦都邀請佢哋呢搭一啲嘅保姆車啊、校巴啊落嚟試下，究竟個交通嘅路程有幾遠，跟住又帶佢哋參觀我哋學校啊，講解我哋東涌地區究竟同北區嗰個學校可能個分別嘅地方喺邊度啊，咁樣都好開心嘅。咁我就想聽下老師嘅聲音啦。咁其實你覺得學校呢方面呢，俾你哋嘅支援又足唔足夠呢？其實咧，學校對於我哋嘅支援都好好嘅。譬如話喺老師嘅培訓方面啦，我哋每一年咧都有啲教師專業嘅發展日嘅喎。咁咧，譬如話小朋友有特別嘅學習嘅差異啊，或者係佢哋有學習困難啊，或者係課室嘅管理啊，我哋都有特別嘅工作坊，或者請啲講者翻嚟同我哋分享嘅，係咯。我都係好有興趣呢，係聽下老師講下頭先梁校長提及嘅跨境學童嘅情況。咁你需唔需要跟埋梁校長上去內地去做一個簡介會，去了解一下？咁呢啲呢，梗係要等啲高級嘅主任呢先至可以陪同左右嘅。咁呢，我最主要呢都係喺學校呢都負責一啲一般嘅老師嘅工作。不過呢，因為有啲跨境嘅小朋友會嚟啦，咁好明顯呢，喺語言方面，即係譬如話喺普通話嘅老師方面呢，我哋就會重視多少少嘅。咁今年我哋學校嘅普通話老師都多咗好多位喎。我哋成應該差唔多所有嘅中文老師都可以用普通話同小朋友溝通嘅喎。係啊。咁我想問下梁校長啦，咁其實喺學校嘅未來嘅發展啊，會唔會都着重每一個小朋友呢都可以有機會練習普通話呢？我相信兩文三語呢都係我哋學校一貫都好重視嘅一個政策。咁而特別我哋睇到未來，即係我哋都要成個嘅生活呢，要走向綠色生活。我覺得我哋由學生嘅健康嘅角度着想，由我哋愛惜我哋嘅食物嘅角度着想，
我哋都要珍惜我哋嘅大自然。咁呢啲呢，都係我覺得我哋未來要推動一個嘅價值觀念。非常之好。咁梁校長，頭先呢，我哋較早前同你傾偈呢，又講到你嘅學生之中都有啲少數族裔噶嘛。係啊。咁而加入我哋而家即係本地嘅學生啦。如果再嚟一啲跨境嘅學生呢，咁呢個3個組合，你有冇啲乜嘢預測呢？係需要再做多少少嘅？其實我相信係要喺家長方面嘅工作呢，要大家要第一要明白，我哋整個學校係一個整體，咁就唔好有一個所謂唔同嘅眼光去睇呢啲來自唔同嘅地區嘅人。咁呢個我覺得家長工作我哋一定要重視。另外一方面呢，就老師嗰方面呢，我覺得都係需要去明白到，即係呢一個係我哋教育亦都要需要重視嘅平等嘅機會，讓佢哋大家都掌握到，我係要對唔同嘅學生，我一樣有咁樣嘅關愛，一樣咁樣去重視。咁當然最後嘅就係我哋有好多嘅配套啊，譬如喺暑假嘅期間，我哋可能要提早俾啲學生有適應嘅課程啦。咁跟住呢，我哋亦都會課後即係正式上堂嘅時候呢，我哋亦都提供一啲機會咧俾佢哋學習呢個語文。咁因為呢，就語文呢係要比較多嘅時間呢嚟去鍛鍊，佢先至會慢慢去調適得到。咁我諗希望喺呢一方面呢，其實我哋一路都做緊嘅。即係雖然係對非華語學童，我哋一啲課後嘅練習，但係其實我哋亦都會係俾一啲成績稍遜嘅中國籍嘅小朋友呢，一齊喺嗰個環境裏邊學嘢嘅。咁所以我諗我哋已經好早已經面對到呢啲照顧差異方面嘅工作㗎啦。其實如果我哋諗起咧呢啲正向能量呢，正正就可以喺呢一個環境發揮啦，係咪？因為3種唔同類別嘅同學，點樣令到佢哋可以互相幫助、互相發揮呢個團隊精神？冇錯冇錯，係啊。咁我覺得同學之間呢，俾佢哋融合都係非常之重要㗎啦。咁梁校長啦，其實嚟到呢一度有冇啲咩贈言去俾到我哋收音機旁邊嘅爸爸媽媽，又或者同學仔呢？我覺得即係作為家長嚟講呢，我相信大家要有一個積極嘅心態，對你嘅小朋友呢，對嗰個學習本身呢，你係要幫助佢哋嘅。即係因為我哋好多嘅家長以為佢喺幼稚園我又會照顧佢多啲，但係你到小學你都小學咯，唔使理啦咁樣。咁其實咧呢個係好唔對嘅，即係因為呢，我哋要陪住佢成長，特別係小學階段呢，係佢嘅成個學習基礎。我諗呢個家長一定要用足佢哋嘅精神去幫呢個小朋友。而小朋友嚟講呢，我覺得大家要好重視嘅學習呢個都係不可缺少，為你未來嘅人生鋪下一條好重要嘅道路。我覺得大家要珍惜嘅唔單止係我哋嘅食物同埋大自然，要珍惜我哋嘅時間。冇錯，過去咗就冇噶啦。係啊，而且呢，基礎教育就係人生裏面最重要嘅基石。剛才梁校長呢鼓勵咗各位家長唔好放鬆啊，一定要用愛關懷去輔助佢哋嘅成長。咁今日呢，真係好多謝香港教育工作者聯會黃楚標學校嘅梁校長啦、老師啦、家長啦、校友啦，同埋幾位同學仔嚟接受我哋校園巡禮嘅訪問嘅。係啦，多謝晒喎，好，拜拜。多謝晒。